呢次大家睇到後邊咧就冇咩背景啦，個冚帽唔喺度啦，冇飛碟喺度啦。見到張相，冇錯，呢一次咧係撥入去孫仔萬歲嘅，唔需要咩背景啦。其實大家睇到就係我想講嘅嘢喺我呢度。我大概有3年冇見到我喺美國嘅大孫仔同埋我個細孫女，我當然好掛住佢哋。而家睇到細路 KOL 我中間嘅呢個孫仔嘅 Kyle 咧，佢好中意去行山。其實佢仲有好多嘢係中意嘅。所謂譬如佢好中意地鐵，佢知道地鐵啲圖嘅。佢好中意睇地圖啊，各樣嘢。咁佢喺香港就好啦，即係所謂好噶就係起碼近來大家都知道話想去行山健康啲，咁變咗行山咧就係好多人嘅週末嘅娛樂啊，或者撐艇仔咁。咁但係我喺美國嘅大孫仔孫女咧，Brandon 同埋 Rihanna 咧，就喺嗰邊就冇呢一樣嘢啦。喺嗰一邊咧，似乎就冇乜人會提行山呢一樣嘢嘅，因為根本係即係起碼我係咁樣睇啦。我亦都知道我側邊啊，或者我個 neighbor 啊，係真係冇人提行山呢一樣嘢嘅。第一，喺美國去做呢一樣嘢咧係危險嘅。以前嘅美國都仲可以係出街行啊。喺嗰邊咧，其實佢哋冇呢一種嘅所謂行山啊，或者撐艇仔嘅娛樂係做唔到嘅。變咗咧，佢哋多數都要喺屋企。好在之前大家睇孫仔萬歲咧，我又買咗部琴俾佢啊。好啦，大孫仔都真係彈到下咯，咁佢就長大啦。咁佢長大咧，呢一樣嘢咧就留落去俾個孫女咯。就留落去俾孫女啦。咁佢又開始試啦。以前我帶咗啲 Takamine 嘅細嘅吉他俾佢，佢又大咗啦，即吉他都唔啱用啦。佢反而幾有心機，佢好想玩吉他。咁最近咧，佢阿媽咧同我商量，應該要轉啦支吉他。咁就買咗，都係木吉他先，就買咗一支真係叫做 full size， 係大人用嘅木吉他，就俾佢由嗰度又開始啦。當我如果有機會嘅時候咧，我啲電吉他其實已經分配好俾邊個嘅。This is my ESP guitar. It's been following me since 1983. Okay, let me introduce the guitar. The guitar have an interesting background history. First of all, this guitar made by ESP, Japan, very famous guitar maker. ESP made for Kazuo Takeda, the Japanese, my mentor, and the guitar in 1994 have B.B. King's autograph. Now, everybody knows B.B. King in States. Okay, Brandon, I start to teach you how to use this guitar. 所以我叫佢哋唔好買電吉他，你將來係會有我彈過嘅電吉他嘅。咁喺美國佢哋嘅生活係咪好悶呢？理論上係悶過我哋嘅。況且今時今日嘅美國已經同以前呢係兩回事嚟啦。
以前我哋返美國可以周圍去玩下，去買下嘢，去食嘢，落去 downtown 睇下。而家係食嘢都仲係麻麻啦，唔好講話出去行下，去 downtown 已經係冇可能㗎啦。而家因為 downtown 同埋我哋以前可以出沒嘅地方，全部都係俾嗰啲帳篷黨無家可歸嘅人已經霸晒啦。其實三藩市 Los Angeles 都係咁樣㗎啦。咁所以講翻啲孫仔孫女，其實喺嗰邊呢係變咗冇乜機會出去嘅。好在佢哋而家呢住呢，就已經係差唔多遠離三藩市。可惜我唔係喺嗰度同佢哋一齊。如果唔係呢，大家都耐唔久會影啲 video 啊，好似而家同阿 Kyle 咁啊，大家玩下。3年前我哋玩幾開心嗰陣時，事隔3年佢哋都大咗好多。好在佢哋喺音樂嗰度呢，佢哋似乎係冇唔聽我講，佢哋真係有 pick up 同埋繼續去。我都講過呢，我孫女有 Rihanna 呢，佢就好大聲嘅，佢就好中意唱歌。咁佢唱歌梗係中意跳舞噶啦。咁而家就去細路仔一定要做噶啦，呢啲嘢喺嗰邊，尤其是仲可以做啲咩呢？咁佢就學芭蕾舞啊嗰類啦。咁我都開心。突然間我揸下車，佢哋視像，佢唔會知我揸緊車噶嘛。咁就視像打嚟，我開心。而家唯一暫時見到佢哋嘅呢，都係透過視像。咁我見到呢，最近阿媽呢，又要佢哋，尤其是 Rihanna。I'm helping my mom to cut cucumber。要佢試下玩嘅啫，一齊喺廚房做啲嘢。咁我睇到佢咁樣嚇。係好應該做嘅呢啲嘢，唔會俾佢覺得係細路仔。雖然唔會係點無所事事咧，但係細路仔可能會偏向咗一邊嘅喎。例如就係我都冇第二樣嘢做嘅時候，我咪成日匿埋喺房打機咯。好似我有個朋友咁，個仔匿埋喺房打機咧，由10幾歲一打到而家成40歲都嚟緊，都係喺房匿埋玩機嘅。咁點算好啊？佢都大啦，你都教佢唔到嘅，所以係由細個嘅時候唔係唔俾佢玩，但係都分配一下。咁我見到佢阿媽俾啲相我睇啊，俾啲 video 我睇咧，佢哋都好 enjoy。最近同爸爸一齊試下整 pizza 做廚房嘅嘢啊。咁呢個睇到嘅咧就係 Rihanna 做嘅嘢嚟嘅。我以前都講過佢兩兄妹咧都好好感情。係由細到大，咁佢哋兩個相依為命啊嘛，叫做咁，所以一路佢哋都好好嘅。由阿 Brandon 去射嗰啲玩具槍嗰啲子彈，個妹就係同佢執子彈，一路至到而家咧，大家食嘢佢會俾佢食啊。而多數細路仔都唔會喺嗰個時候就已經係成為咗唔抽唔睬啊或者仇人，呢個係好少嘅，因為細路係需要同細路玩嘅。咁所以咧啱啱好，佢身邊有個阿哥，佢身邊有個妹，咁大家一齊成長咧係好好多嘅。我希望睇到阿 Rihanna 咧去拎起嗰支細吉他又去成全一樣嘢啦。中唔中意啊？又去成全一樣嘢啦。我亦都希望佢哋喺音樂嗰度咧係可以唔係話做到啲乜嘢，而
而係可以玩音樂呢？因為上天係俾咗好多嘢我哋人嘅，係你去唔去擔當起運用呢一個天賦嘅本錢。只要你肯去掂一樣樂器，嗰樣樂器呢，慢慢會帶住你，你又帶住佢呢，就會做到一啲嘢出嚟嘅。我認為玩音樂呢，如果當你唔係出街喺屋企玩下，你會覺得係一件好好嘅事嚟嘅。慢慢將佢變成點？呢個唔係我想，呢個唔係我會知道嘅事。將來會係點？大家都唔知。我阿媽都唔知道今日我叫做夏韶聲嘅。今日我係咁樣嘅，但係我細個就拎幾支吉他嘅，我就盡量係咁樣試下影響佢哋嘅啫。咁講翻最近都冇見咗佢哋3年啦，就喺大家嘅通訊裏邊呢，睇到佢哋一路咁長大，就越更加令我想快啲希望可以早啲有機會翻去同佢哋一齊。就算係短短嘅1個月、3個禮拜，大家玩下都好啊！你點知道將來仲會唔會咁樣呢？係咪？